喂，呢隻華源機器人1021搞邊科？簡單講，佢哋就係整機械人同事嘅，專做啲識得同人類近距離拍住相嘅協作機械人，唔使為難，你掂佢都唔會打死你嗰種。買佢就係賭緊未來工廠佬，全部轉晒用機械手。佢做緊嗰個1.7%嘅餅仔，全球市佔有排大，增長潛力呢？數據就幾靚仔，舊年頭三季收入仲識跳升36%，仲要唔係淨係做大陸，成30%收入來自歐洲，夠晒國際化，識幫老細賺外幣。最殺食係引入咗高齡大摩做基石投資者，呢班大孖沙唔會亂咁落注，佢哋肯落搭就係覺得呢間公司第時有機會變機械人界嘅騰訊。為想玩新股暗盤揾食，記住富途牛牛嘅旺場。開戶之前入邀請碼 MCSN， 即刻搶200蚊現金券加2400蚊迎新。條片有攻略，睇片跟住嚟，包你容易過喺茶樓搶到1蚊一隻雞。咁值唔值得抽？值博率係有，但記住佢係高風險嘅潛力股。財務數字嚟講，佢係典型高增長未賺錢嘅科技股。舊年頭三季收入2.8億人仔，按年升36%，增長好靚仔。但同期由盈轉虧，蝕咗1558萬，主要係燒錢搞研發同擴張，即係話佢而家用錢換未來，好睇你信唔信佢之後識賺錢。穩陣派見到蝕錢會驚，但進取派就睇中佢條數識大。呢隻嘢就好似你隔離屋嗰個成日發夢做老闆嘅後生仔，你而家拎3400認購就係做佢嘅早期契爺，賭佢第時真係發達，賭錯咗就當請佢飲咗餐茶。結論：如果你手頭鬆動，想炒短線熱度，可以細細地玩下。但如果你係穩陣派，見佢蝕錢會瞓唔住，就等佢上市後睇多2個月業績，唔使急住做佢嘅契爺。記住，抽新股唔係買6合彩，係買佢將來有冇能力搞大個餅。想收到更多新股、潛力股同埋潛力幣資訊，就記住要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哋條片啦。